日同大家講下奇異果。奇異果係一個咧就好有營養嘅水果嚟嘅喎，咁佢有好多嘅好處㗎。咁佢有熱量嘅低啦，佢有好高嘅纖維啦、維生素同埋礦物質嘅。咁咧愛嚟咧做一啲補充嘅食品咧就係最好㗎啦。咁奇異果咧佢個味道咧有少少帶酸啦，咁咧就顏色咧就好翠綠㗎。咁所以咧愛嚟做水果沙律啊、做冰沙啊，或者係愛嚟做果汁咧都係非常之好㗎。奇異果咧對身體真係好多好處㗎。咁我哋而家大家嚟講下咧，奇異果究竟有咩好處呢？嗱，因為佢咧就有維生素 C、維生素 K、維生素 E、葉酸同埋鉀。嗱，奇異果佢有維生素 C， 佢可以咧就幫助我哋咧就係增強我哋嘅免疫系統嘅。裏邊咧就有一個叫奇異果素嘅消化酶喎，咁咧佢咧就可以幫助我哋消化系統咧分解呢個蛋白質嘅，好幫助我哋咧就係嘅消化嘅。多啲去食呢個奇異果咧，咁咧就可以降低我哋嘅血壓嘅，減少呢個血液嘅凝固啦，同埋改善咧就係膽固醇嘅水平嘅，咁對我哋嘅心臟嚟講就會係好好多啦。奇異果裏邊咧仲有一種叫做血清素嘅化合物，可以咧就係改善咧我哋嘅睡眠嘅質素嘅，令到你咧瞓得舒服啲嘅噃。咁奇異果咧佢有一個咧維生素 C 咧都好高嘅含量嘅，可以同其他嘅抗氧化劑咧都可以有幫助保護我哋嘅皮膚，唔使咧受嗰啲紫外線啊、輻射或者係污染嘅影響嘅。奇異果有個最好嘅好處咧，就係熱量好低嘅，咁咧多食咧都唔會肥嘅喎。咁好多人咧都愛嚟咧減肥嘅時候咧，就愛嚟咧食啦，愛嚟做補充嘅健康嘅食品嚟嘅。總之多啲食奇異果，愛嚟榨汁又好啦，愛嚟做沙律又好，多食對大家嘅身體都會有好多好處㗎。